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夫妻肺片，我係偉哥，我係 Micky。咁今集咧就係香港人在大馬嘅第一集啦。呢一個香港人在大馬咧就係全新嘅系列啦，主要咧就係介紹一啲住喺馬來西亞嘅香港人啦。究竟馬來西亞呢個地方係有咩咁吸引呢？令到咁多香港人過嚟住呢？依家我哋就身處喺檳城啦，就係馬來西亞其中一個非常之多香港人過嚟嘅地方。今日第一集嘅嘉賓咧就係叫做 Vincent。檳城最可愛之處就係乜嘢物價都係幾多倍咁平落去咯。大概係幾多倍呢？Vincent 哥咧就係我哋啱啱嚟到檳城嘅時候第一個識嘅香港人。我哋嗰時咧啱啱過嚟第一個月咧就約咗佢喺呢度嘅展覽中心嘅天台。我哋嗰時就覺得好搞笑，有一個人約我哋，然後話想同 Eden 玩，有啲搞笑，我都唔知係咩人嚟嘅。係因為我哋咧係好少出去見網友嘅，咁咧佢哋就係我哋嘅第一個喺檳城識嘅香港人網友。然後我哋上到天台就見到 Vincent 啦，同佢老婆 Joanne 啦，再加 Lawton 仔啦。依家咧我哋身處嘅地方咧就係 Vincent 嘅屋企啦。喺門口，一上到嚟咧個感覺咧係非常之開揚啦。係呢度咧係基本上呢邊又可以望到海景啦，嗰邊又係望到海景啦。有山有水，然後又有獨立屋仔咯。哇！呢度真係環境係超舒服。咁依家咧我哋就入去參觀下 Vincent 屋企先。係啦，我哋就帶大家去 Vincent 屋企睇下啦。好 OK。喂 ，hello，嚟啊！喂 ，Eden，會喺你屋企嘅。早㗎你嚟。hello，Joanne， Hello， 我太太 Joanne。Hello。 Lawton，hello，入到嚟呢個地方，一個客廳，見到呢個海景。OK 啦，咁呢度有一個海景就望出去就係新橋咯。喂 ，Vincent，一到你屋企咧就見到好多玩具喎。我都唔想㗎，你講得非常之好。我嚟30幾箱嘢，超過10箱嘢 ，marking 係 toys， 真係連貨運公司都 O 咗嘴。點解你唔嚟到先買咧？呢度啲嘢咁平。咁喺屋企擠咗咁多，又唔想抌咗佢喎。我亦都唔知道呢度咁平，嚟到發覺都咁平之後咧，再買，結果咧就好似而家咁嘅情況係喎，咯。哇！呢度係1/3價錢，仲唔買？其實講緊咧更平嘅。我舉個例子，好似你後邊嗰啲咁嘅籃球架啊、boxing 啊嗰啲，全部都係幾十溝，即係講緊100蚊港紙有找。係咯，呢個廳咧都非常之開揚。呢個廳主要就係咁，四四方方，你可以話好好用嘅。其實就係真係幾好用嘅。發覺到呢度嘅物價同香港比係倍數嘅分別。檳城最可愛之處就係乜嘢物價都係幾多倍咁平落去咯。係大概係幾多倍咧？睇你要乜嘢啦。嗱，我即係舉個例子啊，可能之前你都提過電油6倍咯，醫療服務可能講10倍咯。我啱啱喺醫院做咗個小手術，我同一啲香港醫生朋友比較過，佢話10倍到啦。10倍啊！哈哈，你不是開玩笑吧？醫生嘅費用啊，或者醫院嘅費用10倍，我可能保守咗。我今日翻去覆診，我都同阿醫生講：你知唔知香港醫生如果一樣咁嘅嘢要收幾多錢啊？我講完出嚟，佢就哇唔係啊，媽媽。有冇話要去香港做醫生咧？咁佢又冇嘅，其實好誇張㗎。不如我哋繼續參觀，繼續呢邊，繼續呢邊，參觀下先。係啦，一陣先同大家講呢個屋企有幾大，同埋個租金係幾多。哇！呢個真係講出嚟嚇死你。好，主人房。嗱，主人房都係玩具㗎，不過啲毛公仔亦都係玩具啊！哇，你講得啱啊，Micky，無所不在嘅玩具係。
超級多。係啊而家都少啦同到4歲、5歲、6歲、7歲、8歲更加多嘢嘅喎，點係算啊？咁要可能搬去你屋企嘅。又係啦，呢度個景同頭先一樣單邊啦，都係望翻呢邊咯。呢度就係 corner 位全海景。係啦，corner 位全海景啦。呢度所以我自己就好滿意㗎啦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個洗手間咧，就會喺呢一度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兩邊咧分別係客房，呢一度都變咗成玩具嘅儲物房啦，某程度。點解你間房都有玩具嘅？ Exactly，真係呢個問題非常之好。我間房都有玩具㗎，咁爭在係乜嘢玩具嘅啫。咁嗱，間房都係有海景。係啦，呢邊咧都係單邊，都係全海嘅，你可以入去睇睇。其實對香港人嚟講，喺間房望到咁大個海景都好奢侈。我哋香港人咧特別中意見到個海，我就話點解我香港租唔起啊嘛，香港買唔起啊嘛，哇咁大咁靚咁。哇！咁咧呢度第二間房咧又有玩具啦。誇張。 Vincent 話咧，呢有啲玩具咧係有啲未開箱。你睇呢啲，哇！我全部都係麵包超人，麵包超人。啦，咁我嗰邊就望海，呢邊咧就機場景。嗱，我哋咧走翻出嚟嘅時候咧，原來仲有道門，洗衣房有洗衣機、乾衣機。呢哇度，Vincent 你有洗衣房喎？係理論上係。呢啲都係全部都係包晒㗎啦。係啊，當然啊，係啊，發展商包嘅係。由於呢個叫工人房嘅地方咧，我將佢變成士多房，亂到咁啦，已經係啦，好亂嘅。OK，純粹係一個士多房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有工人姐姐嘅就係工人房啦，工人廁所呢個第3個洗手間。可以請翻個工人喎。係啦，哇！我覺得佢啲間隔都唔錯喎。幾襟使喎都，即係死火火嘅單位㗎嘛。都夠晒啦。係咯，係啊。喂，頭先就參觀咗你屋企喎，Vincent，好正喎。想問下幾大同埋幾錢先？就1680啦1680尺。因為我哋度包咗家私嘅關係咧，就2500蚊馬紙一個月咯。嚇，冇聽錯嘛？2500蚊馬紙喎。 2500蚊馬紙即係而家4000蚊港紙到啦。 4000蚊港幣喎。 4000蚊喺香港可以住到咩啊？農屋，你住到車位。住車位都得。呢度嘅住宅嘅生活質素係非常非常之高。一個女仔自己住，正常可能都租緊1000尺，1000尺係好基本嘅住宅嘅面積咯。調翻轉，你喺香港見到買樓嘅地方寫住1000尺豪宅咁樣，咁但係你喺呢度，我都忍唔住睇下1000尺都叫豪宅。嗱，自從我嚟咗呢度之後，我就發覺原來1000尺豪宅呢個字係好似怪怪地咁嘅。你價值觀改變咗。Exactly 係啦，我自從嚟咗之後咧，我對房屋地產嘅價值觀完全顛覆咗，即係覺得人係需要生活嘅空間嘅。因為我哋上次睇咗樓嘛，跟住有觀眾叫我哋介紹一啲650尺去到800零尺嘅單位，有啲難度啊！好似真係諗極都揾唔到。調翻轉，我覺得普遍可能香港人嘅住宅咧，通常都係比較精品一啲。我有個朋友都可能將會嚟，佢同我講，佢話係1000尺。夠㗎啦，1000尺係最細最基本嘅，再細咧就調翻轉有啲難度啦。你大咧就好容易揾。如果你頭先你話有觀眾話650至800零尺，有好難度啊！我唔知各位觀眾可能就係諗住600零尺要幾多錢咧？800零尺要幾多錢？不如可能講下，不如大少少啊！1000尺其實都可能係幾多錢㗎咋咁樣。我第一次睇到啲係1400幾，我第一個單位入去睇我都哇哇聲嘅。睇埋呢度，哇！好似呢度仲哇喎，都喺度租呢度啦。其實你本身嚟到呢度睇樓咧，你係 target 幾大㗎？嚟之前我就少少 well plan 嘅，因為我知道自己個仔讀邊間學校，咁我從而去揾適當嘅地區，唔好太遠。我就叫呢度嘅地產 agent，淨係揾呢2個屋苑嘅單位俾我睇咯，就係1400尺啊、1600尺啊之類，都一早預知道個 budget 嘅價錢大概係點咁樣咯。想問下你搬咗過嚟檳城啦，幾耐啊？1年3個月左右咯。你覺得呢度嘅生活點啊？同香港有咩分別咧？喺香港使費高的，而且另外一方面工資都高。不過工資高使之餘咧，就會使埋佢，結果亦都係得個零。所以你會發覺我喺香港嘅生活係為咗生存咯。咁但係咧，
調翻轉喺呢度，可能我一個月使幾多錢？我試過埋過下條數，翻學計埋學費啊，計埋租金啊，生活揸車養車，3餐溫飽啦嚇，計埋啲玩具啦，咁都係1萬蚊馬幣左右啦。之前喺香港係1萬大概幾多錢生活？生活費啊，阿仔嘅學費亦都係幾誇張啦。阿仔喺香港讀 nursery 以前，我唔係去什麼名校啊、九龍塘啊等等啦，我住元朗嘅，我純粹係喺元朗屋企樓下行200米嗰間幼稚園，6000蚊港紙一個月。咁呢度咧，而家阿仔講緊讀一間 IB school 係 within top 100 in the world，講緊嘅佢而家去個 level 講緊係8000蚊馬紙一個學期，咁即係除翻開，可能講緊係2000蚊、2000零蚊港紙一個月，係已經係全包㗎啦。基本上我唔使買書，唔會有人叫你開 party 俾錢，唔會話又要買多2件外套要1000幾百，佢純粹係交咗佢嘅學費。基本上我真係冇乜費用再要交。如果係呢一個質素嘅學校喺香港要幾多錢？香港 IB school 3萬一個啦，呢度係2000蚊，香港係8倍啦2-3萬7-8倍10倍都有。係啦10倍，即係講緊呢度乜嘢嘅物價都同香港比係以倍數去計嘅。其實有啲觀眾都唔知咩係 IB school。香港咧普遍行 IB 嘅學校咧，收費都會比較高，因為佢哋對老師啦或者對學校硬件咧都有一定嘅要求㗎。香港咧普遍咧，如果讀書咧都係如果中學嚟講，佢哋考嘅係 DSE 啦。其實香港都有 IB school 嘅，OK， 所以佢哋先可以做到 IB school 行呢一個學制，OK。咁但係佢哋就係學習嘅模式係同 DSE 簡單嚟講係幾唔同嘅咯。咁所以得出嚟嘅都係一個中學學歷。OK， 又或者好似呢一度咁，除咗 IB， 亦都有英國嘅 IGCSE 都，佢哋一樣係讀完中學出嚟，咁佢都係一個中學嘅國際承認嘅學歷，咁就可以去唔同嘅地方讀大學咁樣咯。咁 DSE 都係一個中學學歷，一樣道理，不過係唔同嘅課程、唔同嘅模式咁解咧。咁 Norton 仔喺呢邊讀書真係好開心嘅。嗰日我有一日同佢講笑，有一日佢扭計啊，咁佢就話我要翻香港，好啊，翻香港，你咧就翻以前間學校讀書，咁就唔係翻呢度嘅 IB school 讀書㗎啦。我個仔4歲，佢都即刻諗一諗，我都係唔翻香港㗎，我都好乖㗎啦，我喺度讀書㗎啦。放暑假同我講幾時翻學啊？幾時再翻 Fairview？幾時翻學？我真係翻學好開心嘅真係。係啊，究竟呢度嘅國際學校啦，嗰啲嘅人係咩人？你好似阿仔呢間咁樣咧，我諗學生嚟計，通常都係馬來西亞籍嘅華人啦，馬來西亞籍嘅印度人啦，香港人啦，中國人啦，德國啊、美國啊都會有嘅。喺呢度嗰個課程唔係好緊湊啦，但係咧聽講 Norton 已經識得加減乘除負數喎。冇錯，嗱，我覺得佢哋咧係有深度㗎，深嘅程度係有深度。不過咧，我幾欣賞，可能係 IB 教育啦。IB 教育佢哋真係喺一個活動嘅形式啦。我見佢哋都係揾啲骰仔啊，或者揾啲 number line 啊，咁樣去教佢哋。我個仔而家4歲幾，佢已經學緊乘除數，甚至乎前2日真嘅，佢喺度教緊我研究緊睇緊負數。咁負數，如果各位觀眾可能見過嘅，應該係中1嘅課程嚟嘅。如果我冇理解錯係，咁係。不過我覺得佢哋用 number line 教開乘數、除數，其實攞 number line 呢個 concept 再去教埋個負數，你問我佢係咪好大壓力呢？肯定唔係嘅，因為佢每日翻去都好似玩咁。我最欣賞、最開心佢喺度嘅生活，或者佢喺度最開心嘅學習生活就係深嘅嘢學咗，但學咗都喺冇壓力下學咗都唔知原來咁深㗎。佢根本就唔知道係深，佢根本就翻學校玩咗。佢玩咗，我見佢啲相或者跟學校嘅進度係玩啲骰仔啊，或者用啲 number line 啊咁嘅形式，咁就教咗加減乘除負數嘅概念 for 呢個4歲嘅小朋友。我都覺得我幾欣賞呢間學校，我自己個人欣賞啦。即係其實香港唔係話教唔到。香港可能乘數要背乘數表，我諗我哋3位都係背乘數表大嘅人。啱 OK， 佢哋係冇乘數表見過嘅。背到想嘔喎，當係，我記得我細個都背到想嘔㗎，但係佢係冇乘數表，淨係玩下啲骰仔啊，幾多粒骰仔，4粒4嘅骰仔加埋係幾多啊？等等去教佢一個乘數嘅概念啊咁樣，所以佢覺得玩完一堆嘢，咁佢就識
咁樣咯。喂，你咁樣講，我都想送 Eden 過去讀書喎，幾時可以報名？你3歲嚟啦，3歲嚟。3歲讀佢呢個 level 咯，因為喺 IB 嘅世界，好似喺佢呢間學校咁樣，就係 P-primary 啦，某程度上叫做 P-primary 之後就 P1㗎啦，已經係。咁同埋如果好似香港嘅小朋友過嚟咧，通常我哋仲話偷到1年嘅，因為好多時係根據佢嘅年紀去讀乜嘢年級。咁結果佢哋讀到中學畢業，或者佢哋呢度嘅 diploma 畢業咧，香港叫做而家叫中六啦，中六中七啦。咁其實係應該偷到1年快過香港1年讀完中學課程嘅，都有着數嘅某程度上。不過我最緊要着唔着數，1年半年事少，佢學習嘅過程開心是大，係啦，即係學得幾深，我唔係要我個仔做愛因斯坦，但係我希望佢呢10幾年係讀得開心啫。而家開心，我覺得呢個係幾大嚟到檳城嘅成功嘅開心嘅因素之一啦。你點解會揀檳城呢個地方呢？其實你喺馬來西亞有冇視察過其他地方？檳城俾我哋嘅感覺係最悠閒咯，我會咁講。如果你 looking for 香港嘅生活，例如我星期5、6我要夜夜笙歌落蘭桂坊飲2杯嘅，檳城未必揾到俾你，或者飲都冇咁好氣氛啦。有嘅，但係冇咁好氣氛啦。咁吉隆坡我相信可以做到嘅，KL 可以做到，酒吧街嗰啲啦。但係問題係如果你話我想要一個休閒的退休生活嘅話，我會選擇檳城咯。你喺呢度住咗咁耐啦，你覺得最唔習慣係乜嘢咧？咁如果你話同呢度同香港比咧，第一樣嘢你會發覺初嚟到咧，我哋真係唔係好慣嘅。蛇蟲蟻點解好似四周圍都見到咁？同埋嗰啲咧，好似嬲住食物嗰啲一粒粒嗰啲蚊枝啊！蚊枝都有嘅，我呢度就唔算多，但係蛇蟲蟻就真係多啲嘅，相對地。咁呢度就唔係好慣啦。咁其次嘅就係交通啦，交通好似我太太唔識揸車嘅咁樣咧，咁啊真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嚟嘅。因為呢度真係公共交通比較少，出街唔可以話我落街搭地鐵啦，我落街搭輕鐵啦，冇可能。OK， 呢度最方便嘅公共交通工具對我哋外國人嚟講，可能係 Grab， 即係香港嘅 Uber。所以如果好似你話我太太咁樣生活，佢唔識揸車嘅話，其實相對地就冇香港咁方便咯。咁轉眼間我哋已經嚟到 Vincent 嘅食堂，大家係咪覺得好熟口面啊？呢個地方呢度咧，好似我哋之前都嚟過嘅喎。我睇過，係，我記得你之前都嚟過，就係多得你介紹啦，搞到變咗我個食堂啦而家。係啊，佢每個星期都會嚟呢度一次啦。啱啱咧，我哋由晏晝問到黃昏，跟住見到嗰個黃昏嗰個天變晒，夜晚係咯，而家講到夜晚。依家40幾歲就已經可以退休咯喎。馬來西亞退休咧係唔使好犀利，唔使好有錢，都可能做到呢個效果。我可能講緊嘅係，咁其實我而家冇一個工作嘅收入，但係我有一啲 investment income，investment income 一啲投資嘅收入帶俾你。頭先我講過啦，可能1萬零蚊港紙你已經夠生活嘅話，咁其實有啲 investment income 帶到你1萬零蚊港紙一個月，我相信唔難做到。咁其實咁嘅情況下，我又唔使做，俾到個仔有優質嘅教育，我又生活喺一個開心嘅角度，住緊一間1000零尺嘅樓，舒舒服服，我覺得 OK 咯。其實 Vincent 你咁後生，然後你有咁多投資心得，你會唔會可以有一集可以分享下你嘅有咩投資經歷啊？又或者你試下嘅，可以試下。我哋可以繼續 share 下一啲投資嘅知識啦。咁其實我都係一個財務策劃師嚟嘅，我相信我有能力向你哋解釋嘅。係啊，好啊，咁我哋就拭目以待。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就叫做俾個 like 啦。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咧，就叫訂閱我哋啦。今集咧真係超多謝 Vincent，但係我哋參觀佢屋企啦，同埋分享咁多喺馬來西亞生活嘅心得。下一次咧，我哋就要揾佢分享一下佢嘅投資心得啦，同埋佢喺呢度有關喺馬來西亞醫療嘅嘢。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完結啦。好，拜拜，拜拜，記得訂閱。OK，收到。我呢條好大，反而呢條係平嘢嚟嘅，我知道。我想試下，但係佢攞嚟炸。試下。去行嗰個時候啊。係咯。好。